Hello， 歡迎嚟到 Toy Sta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，我係 Vince。馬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，同大家拜個年先，恭喜發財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。最近 Bandai 咧唔知搞乜鬼，好鬼中意出翻啲 R 版嘅超合金魂喎。先排咧就有呢個大王者嘅 R 版啦，今個星期咧佢又出咗呢個戰鬥機械入邊嗰隻戰艦嘅 R 版喎。不過我對隻戰艦咧就興趣不大嘅，但係咧對佢嗰一 set Walker Machine Option Set 咧就興趣大啲，因為可以襯翻隻戰艦啊嘛。但係咧最估唔到 Bandai 會出嘅咧，佢係竟然會出翻巨靈神宇宙之王者嗰套 box set 喎。佢唔係出新版 DC 嗰個喎，佢係出翻 GX04， 係04啊，20幾年前嘅出品啊嚇。但係如果大家對呢個巨靈神情有獨鍾嘅話咧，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 prefer 呢一隻啊，就係懷舊合金超合金 DX 巨靈神啦。好，今個星期就一於講下呢一套懷舊合金嘅 DX 巨靈神啦。舊版有成50年歷史噶啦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即刻片啦。好，去片。好，一嚟我哋就睇下呢個懷舊超合金 DX 巨靈神個封面先啦。咁就見到巨靈神大隻咁樣企咗喺度啦，連埋架飛碟同埋巨靈神嘅特別武器啊，非常之有懷舊合金嘅感覺。但係大家記住下，懷舊合金個封面咧唔係咁樣噶。睇埋個封底啦，都係非常之有懷舊合金嘅感覺啊，好似我哋以前細個睇嗰啲 catalog 咯，就係有見到有巨靈神合體落去隻飛碟度啦。佢個又可以當背包，又可以當武器用嘅武器啦，飛拳啦，同埋佢嘅武器。飛碟亦都有自己私人嘅武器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話晒俾大家聽，啲合金入邊有啲乜嘢嘅。好，話咁快咧就睇完呢個盒面同埋盒體啦，即刻睇埋入邊有啲乜嘢啦。好，開咗盒啦，用翻懷舊合金最中意嘅發泡膠做呢個包裝啦。可惜咧就係 cover 呢一塊咧唔係發泡膠啊，如果係嘅話咧就真係原汁原味啦。咁啊揭開呢塊紙皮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入邊啦。咁揭開塊紙皮啦，就見到入邊啦。咁啊有主體啦、飛碟啦，同埋巨靈神嘅武器啦，亦都有手同埋一啲飛彈。紙品方面就有一張說明紙嘅，咁啊非常之簡單嘅說明，話俾大家聽點樣玩呢件玩具啦。不過懷舊玩具大家其實係真係可以唔使睇呢張說明紙都識得玩㗎。不過如果你問我啦，如果令到呢件玩具更加完美嘅咧，就係如果佢跟一本 Poppy 嘅 catalog 咧，咁就會更加完美啦。好，咁講到嚟呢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開件玩具玩啦。好，咁啊開晒件玩具啦，咁啊見到有巨靈神部主題啦，部飛碟啦，佢嗰個特別武器啦，俾飛碟用嘅飛彈，但係咧其實大家就只係用一支呢個電鑽啦，同埋用一塊呢個飛碟或者另外多咗嗰個咧就俾你大家要嚟試啤用嘅。巨靈神呢個武器咧就會跟呢一個飛彈嘅，好似一部飛機仔咁樣樣噶。至於巨靈神咧都好多配件嘅，但係咧其實都係俾大家試啤用嘅啫。譬如拳頭啦，拳頭咧佢就跟咗3對俾大家嘅，咁我就冇拆晒出嚟啦。但係其實全部都係呢一種一對嘅拳頭嚟嘅啫。懷念呢一隻合金都改咗模啦，咁佢亦都送咗咁多個拳頭啊。點解唔做啲特別少少呢？譬如將佢嗰個尖尖可以向前嘅拳頭啦，咁呢啲呢，以前舊合金呢係冇嘅。喺呢個新版度呢，其實係絕對可以做翻啦，亦都唔係咁難做嘅事。另外啦，月牙鏟方面啦，除咗佢膊頭呢度有2支之外啦，佢亦都跟咗2套㗎。咁呢度咧就其中一套啦。咁其實仲有一套咧，我就擺咗喺個盒度，費事開出嚟啦。而最特別嘅咧就係呢一對啦，因為呢一對咧係新帽嚟㗎，做長咗嘅，而且仲可以上下合體做翻一個長形嘅武器㗎。
咁呢個如果大家有睇過套動畫嘅話咧，都知㗎啦。咁其實月牙鏟咧，我哋拎咗出嚟咧係會變長咁樣攻擊㗎嘛。好，咁我哋 pass 咧就睇完啦，真真正正玩下件玩具啦。先睇一睇個本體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次嘅本體咧唔係100% copy 翻 Poppy 嗰一隻出嚟嘅。At least 個心口咧，舊版咧呢一個位咧係合金嚟嘅，而且係有上色嘅。而今次咧呢個位咧係用咗膠嘅，感覺上咧係冇以前嗰隻咁高級。如果大家買唔起 Poppy 版嘅話，買翻呢一隻當做代替品咧都可以嘅。至於佢嘅可動咧，佢唔係 Missing Link 系列啦，所以咧佢只係會跟翻原版嘅可動，譬如頭啦，可以向上少少啦。咁呢個咧就因為佢可以插落去個 UFO 入邊啦，所以佢個頭咧係可以惡高嘅。喺懷舊合金裏邊咧都算少做到㗎嚇。手啦，當然就係可以咁樣轉啦。咁啊有少少 gear 嘅，但係咧又唔係好實嗰隻咯，感覺上。腰當然就冇得轉腰啦。腳咧，大髀呢個位可以前後喐少少嘅，膝頭亦都有少少啦，不過真係少少嘅啫。至於腳啊、貼地啊嗰啲咧，大家就唔好諗啦，呢啲咧係新玩具先至有嘅，懷舊玩具係永遠做唔到呢樣嘢㗎。但係對於懷舊玩具嚟講咧，最好玩嘅咧就係佢個飛拳啊，因為每一隻懷舊玩具都可以射飛拳㗎。佢個飛拳位咧係有兩個方向可以俾你用嘅，即係一係咧就咁樣打平，一係咧就咁樣打平嘅。你打平呢個飛拳，咁樣射出去都得㗎。武器方面，佢嘅月牙鏟一樣可以同套戲咁樣掹出嚟嘅，咁啊純粹就咁掹嘅啫。咁舊合金咧就淨係可以用到呢一個細嘅月牙鏟嘅啫，咁啊好似揸住個刀仔同人哋打交咁樣。到咗呢個年代，當然就出翻一個長型少少嘅月牙鏟啦，咁就靚仔好多啦。咁啊大家可以揸住咁樣啦，兩邊揸啦，咁樣揸住又真係好多咁喎。你亦都可以咁樣上下合體呢個月牙鏟嘅，咁啊可以打平啦。喺70年代嘅超合金咁樣咧，已經係嗰陣時嘅技術極限嚟㗎啦。所有嘅戰鬥姿勢咧，都係要教大家自己腦補出嚟嘅。除咗個月牙鏟之外啦，今次呢一個武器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喺 DX 版入邊嘅噃。DX 版咧係冇呢一把槍㗎，呢個咧係要散裝先至有呢一把槍嘅。咁今次 Bandai 復刻呢一隻超合金咧，就送埋呢把槍俾你，算叫做有啲心思啦。咁呢把槍咧就可以咁樣揸喺個手度嘅，揸咗喺手度，當然就可以裝埋呢個飛彈入去啦。咁啊純粹插入去嘅啫。咁插咗入之後，如果大家向前咧，係會跌翻出嚟㗎。裝咗之後，當然就可以發射啦。以前玩玩具咧真係幾鬼爽㗎喎，所有嘢咧都可以射飛彈嘅，而且咧好多唔同嘅飛彈俾大家射㗎嚇。除咗可以咁樣裝喺個手度之外啦，佢亦都可以孭起背脊嘅。背脊呢度有個窿仔，咁啊對翻呢度呢個窿仔，呢度佢咧可以對翻佢個手部嘅。咁就3點式咁樣裝上去嗰個背脊度，咁樣咧。話時話巨靈神咧，咪好多飛機可以同佢配合嘅，呢個咧都可以算係玩具原創嘅 design 喎。咁樣望落咧都幾 OK 㗎嚇。好，咁啊玩完隻巨靈神本體啦，攞埋個 UFO 出嚟啦。咁呢隻 UFO 咧個翼咧就可以咁樣打平啦，或者可以咁樣打動啦。跟住個腳呢個有碌仔嘅，可以推下車仔。巨靈神要合體呢部飛機咧，咁
咁就要打開個尾部噶嘛。咁咧左邊呢一個掣就係要嚟打開個尾部噶啦，撳一撳佢就會打開噶啦。而右邊呢一個掣咧就係要嚟 lock 住隻巨靈神嘅，等佢唔好跣出嚟啊。好，咁打開咗個 pat pat 之後啦，咁巨靈神咧就可以直接咁樣飛入去個駕駛艙入邊噶啦。大家擺入去嘅時候咧，盡量唔好刮到個巨靈神嘅個身啦，因為其實佢都有少少上色啊成啊嘛。咁要棘實隻巨靈神咧，佢就係靠嗰個腳趾尖啊，棘住呢一度嘅啫。咁我可以閂翻埋個蓋，巨靈神可以臥翻高個頭。咁樣就係巨靈神同 UFO 合體嘅時候嘅樣啦。喂，有幾靚仔嘅喎，咁樣望落嚇。試埋個飛彈啦，咁一樣呢邊咧就裝個轉嘅，而另外一邊咧就裝呢個飛碟嘅。裝好咗之後，當然就可以試射啦。發射啊，唔係好大力啊咋嚇，再發射。相對嚟講啦，其實我記得咧細個嗰啲彈弓咧係勁啲嘅。咁啊，可能因為安全條例嘅關係啦，細個玩嗰啲飛拳真係一嘢彈咗唔知去邊㗎嘛。而家呢個咧細力咗好多好多㗎嚇。咁隻巨靈神點樣出翻嚟咧？當然頭先撳呢個就係打開呢個 pat pat 啊嘛，撳呢邊呢個就可以成隻巨靈神掹翻出嚟㗎啦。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將佢兩隻手對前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裝埋呢個飛彈發射器上去嘅，咁樣就做到一個全新姿勢嘅巨靈神啦。就算有舊合金嘅話咧，都未必會做到呢個姿勢啊。因為如果大家買咗 DX 版嘅話咧，未必有呢一個嘢啦。買咗普通 SD 版就未必有飛碟啦。除非大家咁有錢買晒兩套啦，咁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組合出嚟嘅。再加埋啲飛彈發入去，咁就真係可以慢慢玩呢個全彈發射啦。射飛彈，射飛彈，再射飛彈啊！舊合金就真係玩情懷嘅，呢一隻情懷真係滿滿啊！講到嚟呢度咧，係時候去總結啦。喂，翻嚟啦，咁啊玩完呢一隻巨靈神加呢個飛碟啦。嗱，老實講，即係同而家嘅玩具咧，真係冇得比噶啦。而家嗰啲玩具又可以變形，又高可動，又乜嘢又成咁樣。但係呢一隻咧，純粹真係簡簡單單玩下射飛彈都分分鐘玩你一晚啦，係咪先？純粹係賣情懷嘅啫。呢個情懷滿分，我自己嚟講啦，我就好中意啦。如果你叫我俾個分佢啦，情懷分8分，但係你話如果真係真真正正去評呢一隻玩具嘅話咧，可能只係得7分到嘅啫，因為真係冇乜嘢玩噶。好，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咧都七七八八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下邊個鐘仔，亦都可以留言同我傾下偈嘅。好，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